好啦，我哋試下96啦。呢個呢隻歌咧，同頭先嗰隻差唔多，難度唔係太高。唯一咧就係個轉把喺第三個小節，第三個小節有空弦落第三指，空弦落第三指。咁我哋都係好似平時咁記住，你保持到個手型咧，你抹到你落到去個一指個拉個多個位，雖然你冇撳實咁你落到去你揾到個一指個位你揾到傻，然後揾嗱初練嘅時候，你翻去我呢個俾個 tips 你點樣練啊？你揾到傻，揾傻哆咪先，得唔得？揾係啦，咁你玩多幾次，玩傻哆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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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後跟住咧就唔好玩個哆啦，就玩傻咪，咁你哋就可以一跳到個第三，都係中把，不過玩第三指啫，呢個歌應該再快啲嘅，等多隻。我哋試下玩一次啦，玩到放為止啦，好簡單啫呢隻歌好啦，玩啲嗱呢個2拍2/4拍嘅，所以1 and 2 and 嚟啦睇1 and 2 and。頭嗰4把先1 and 2 and。1 and 2 and。就係啦1 and 2 and。1 and 2 and。準備1 and 2 and。嚟咯下邊咯玩跟住要玩埋下邊1 and 2 and。就知道呢個第一房1 and 2 and。1
跟住成首玩晒落去啦，記住重複咯啊！準備，得未？一 and 二 and。跟住跳第二房啊，so 啦 so 發咪咪 so 哆，係嘛？誒玩得似我哋同學啦，啊呢隻翻去自己練一練，下個禮拜再温習。好，準備一 and 二 and。